馬嘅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 VP 賽馬研究。嚟到禮拜三晚啦，喺發育谷啦，將會舉行9場嘅賽事啊，會用 C+3啦，一條咧比較窄啲嘅賽道嘅。嗱，望翻啦，今季用 C+3嘅時候咧，如果內欄啦冇不利嘅話咧，其實咧都算係咧就走一二碟啦，比較即係好啲啦。咁啊喺外碟衝嘅話咧，咁啊最好咧早段咧都係先慳咗啦，咁啊去到直路先至飛出去外邊冚咧就冇咁蝕嘅。不過都要留意啦，有時咧呢個發育谷嘅內欄咧咁啊跑下咧埋邊場地咧係冇咁好嘅。咁啊呢一兩次你都見到啲騎師咧喺直路咧都刻意咧就篩出啲喺外邊衝嘅。咁所以大家啦，去到臨場啦都要執生啦。咁睇下咧啲騎師嘅攞位咧，會唔會咧都顯示到啦某啲路段咧係有啲不利啦。咁啊，大家咧記得啦，臨場咧就睇牌咯嚇。嗱，另外多寶方面咧，今期咧都有3範啦，有多寶俾大家玩下噶。首先3T 咧就有300萬啦。另外第一口孖 T，第二、第三場咧有25萬多寶。而另外啦，4重彩同埋4連環咧，喺呢個第3同埋第8場咧，亦都咧額外加咗50萬多寶落去噶。咁大家有興趣嘅話，不妨玩下啦。好啦，咁啊，今期啊就揀咗邊一場啊做重心咧，咁啊睇下啦，張飛投注策略先。今期嘅重心咧就揀到第2場4班嘅1200米啦，亦都係咧有多寶嘅呢個第一口孖 T 嘅頭關啦。星期三晚咧4班1200拆咗2組啊，分別第一同埋第2場嘅。咁所以啦，如果大家即係到時臨場會睇住嘅話咧，可以啦先觀察咗啦第一場啦嗰個跑道形勢啦，咁啊去到呢一場咧可以臨場咧再側嗰個即係偏差，睇下邊啲馬咧有機會賺嘅。嗱，當然啦，喺賽前嘅話咧，咁我都係用翻啦馬匹嘅實力啦，同埋咧即係預計嗰個跑道形勢咧嚟到做分析啦。咁啊，咁望落去咧，其實我覺得呢一場咧有一對馬咧係零舍咧比較突出㗎。咁就係2匹啦，今場咧都係叫做之前喺3班跑得接近啦，今次咧喺4班跑嘅一對馬，分別1號嘅缺一劍啦，同埋2號嘅維港激流嘅。嗱，先講1號嘅缺一劍先啦。嗱，你望下呢匹馬嗰個賽績咧，都好明顯見到㗎啦。咁啊喺4班咧就有能力嘅。咁啊上季啦都喺跑馬地1200咧贏過2次啦，都係4班嘅。咁而上到3班咧，明顯咧就唔夠贏㗎啦。咁啊間中咧叫跑近下咁啦。嗱，所以啦今季初啦憑63分起步啦，咁所以廖康明啦都好明顯㗎啦。咁啊先跑2場嘅泥地啦，幫佢減下分先啦。咁啊之後啦減到嚟60分咧，開始咧翻嚟啦，夜晚路程啦，谷草嘅1200啦，就喺4班恰下啲渣啲嘅對手啦。不過咧就幾唔好彩嘅。咁啊呢3次啦落嚟4班谷草1200咧，全部咧都抽咗10檔嘅，咁都係幾黑仔嘅。咁但係睇翻佢陣上演出啦，雖然咧就場咧都喺外碟要蝕啦，咁但係蝕完之後咧喺直路咧隻馬其實咧就冇弱到㗎，繼續咧就撲翻上嚟啦，都跑近啦，攞到獎金名次嘅。證明咗呢匹啦缺一劍咧，其實喺4班咧根本上咧係好有競爭力㗎啦。今次最大變數啦，當然咧就係抽翻個好檔啦，有個3檔咧會好跑好多啊！因為你喺佢跑法咧，其實佢早段咧唔慢嘅，佢可以跟得前嘅。對上幾鋪都係因為啦排咗個外檔咧，先至叫夾硬咧就留喺後嘅啫。谷草始終咧都係即係始終前置啊內碟會較為好啲啦。今鋪咧呢一個檔位咧應該可以幫到佢咧早段咧咬住食糊位啦。憑佢即係少少嘅爆發力啦，喺直路咧應該咧都可以咧就即係衝咗上嚟㗎啦。咁另一樣嘢啦，今場咧都我認為咧係好嘅改變咧，就係換咗人嘅。呢匹馬以往咧都係霍宏星啊主理啦。今鋪咧換咗布文喎。唔知點解啊？因為呢一場咧其實霍宏星咧就冇馬騎嘅，咁但係咧就刻意咧就轉咗布文啦。因為呢匹馬要孭135磅頂磅啦，其實換布文一個比較重啲嘅騎師咧，孭少啲嘅死緣咧，可能係更加理想嘅。咁所以無論如何咧，呢一次咧應該係佢咧今季咧可以打開勝利之門嘅機會嚟嘅。希望咧布文都好好把握啦。而另一匹啦，我認為今場都有機會爭 win 嘅咧，就係2號啊呢匹維港激流嘅。其實佢嘅情況啦，同缺一劍咧都有啲類似嘅，又係咧
只係能夠咧喺4班贏到馬啦，上到3班咧就唔夠爭嘅。咁啊，佢上季尾啦，咁啊喺呢個4班谷草嘅1002咧就贏咗場，而且姿態咧都幾誇張嘅。咁啊，贏成咧就3個馬位啦。咁啊，換來咧就加咗10分嘅，咁啊變咗咧，咁啊今季初咧要喺3班60幾分起步啦。咁啊跑下即係唔同路程啦，又試過去田草跑直路1000啊。咁啊目的好明顯㗎啦，都係為咗減分嘅啫。咁所以最近3場啦，落翻嚟4班咧，咪繼續咧專攻呢個跑馬地1002啦。咁而且咧就換咗幾人安啦，都係一位咧幾騎得嘅即係歐洲騎師啦。但係同血一劍一樣咧，又係佢今季即係呢3次跑4班咧，都係排咗外檔啦。加上呢匹馬咧跑法就相對比較被動一啲啦。咁所以早段咧都即係要留得幾後位置。咁而且咧呢幾鋪咧都遇到一個咧偏慢步速啊，其實幾難追嘅。咁所以咧只能夠咧就追近啦，但係就即係對頭馬咧係可以話冇威脅嘅。不過望翻啦，即係呢幾場嗰個沿路嗰個過程咧，其實佢咧其實發揮得已經係幾好噶啦。譬如上一鋪啊，總場次330呢一場啦，就係團結勇士贏啦。咁之後咧，團結勇士咧都可以打搭咧，繼續咧就贏嘅。咁而另外啦，同維港激流啦就差唔多位置過終點嘅巴閉王啊，甚至爭王咧之後再跑咧都能夠上到名嘅。嗱，證明咧呢一組330咧其實咧係一組水準幾唔錯嘅賽事。而呢匹維港激流啦喺嗰場度咧可以話係最蝕步速嗰匹嚟嘅。咁佢呢個第6名咧其實咧已經係一個幾好表現嚟嘅。咁我認為今次咧佢排翻個4檔啦。只要早段啦，可以咬翻前少少啦，即係喺啲大概直路700位度咧，咁啊足夠啦，能咧可以咧後來居上啦反線，甚至挑戰呢隻決一劍嘅。嗱，其實咧佢上季贏嗰場咧，咁啊就係阿周俊樂幫佢贏啦。咁頭先即係之前講過啦，最近呢3鋪啦喺4班用阿幾人安咧，發揮上唔可以話大錯，但係咧好似同呢匹馬咧就冇乜火花嘅。今次用翻啦，夜晚拍檔周俊樂啦，咁我相信咧都希望啦，憑佢即係同呢匹馬啦咁夾咧喺度咧幫佢贏翻場嘅。咁嚟到即係季中啦，呢匹馬咧我見到個狀態咧慢慢其實跑起咗噶啦。咁最近咧都俾佢咧就即係上重化啦，回一回1個月度啦，咁叫做有翻即係叫回復翻體力啦。咁應該呢一場咧都係咧出擊目標所在嚟嘅。雖然啦，個跑法上咧，佢係比較被動啲啦，咁但係咧，亦都換來咧應該比較好啲嘅分頭嘅，咁所以我覺得咧，佢呢匹維港激流咧同埋決一劍咧嗰個勝負嗰個機會咧，其實都係大家5波嚟嘅。咁臨場啦，咁睇埋嗰個即係頭場嘅偏差啦。如果見到咧有得追嘅話咧，呢匹維港激流咧預計會有啲分頭嘅話咧，可以咧就攞去行頭嘅。呢一場其餘嘅馬匹啦，要過晒1、2呢一隊咧，都唔係咁容易噶。咁所以咧，再揀落去咧，可能都係要嚟做即係 QT 腳嘅啫。首先咧，我會揀翻咧上次贏馬嘅6號良區好友嘅。上一鋪咧，佢就叫做賺晒形勢啦。排咗內檔，起步之後咧就貼欄啦，直路咧沿內欄咧就捐上嚟，衝過咗嗰匹巴閉過啦。睇翻嗰場嗰個夜馬時間咧，唔算話好標青嘅啫，因為都係一個偏慢步速之下啦，佢係跟住好位而贏嘅。咁所以其實嗰個水準咧，唔可以話整得太高。不過佢又好彩啊，今次咧繼續抽咗一檔啦，又預期咧可以咬住個好位去跑啦。咁你話即係要咁樣再贏咧，再評分上翻去即係近4班頂咧，係有啲難度噶啦。始終咧都已經係6歲啦，唔要求佢咧有太多進步。咁但係你話即係跑翻啲接近嘅2、3、4名咧，就絕對可以嘅。因為呢一場咧都有幾多馬咧係即係冇乜威脅啊，或者冇乜咧就近績支持嘅。咁所以呢匹6號嘅良區好友咧都係合理嘅配腳範圍嚟嘅。另外4號嘅踏雪尋梅啊，相信咧都幾多人注意佢噶啦，因為咧就潘頓啦，咁今次咧就佢騎咗佢啊。不過抽咗個11檔咧。都幾難搞，因為佢上一次咧，其實 Hill A 深騎咧，正正咧亦都係抽住11檔啦。起步好快㗎，咁但係冇計啊。喺個外檔頂下頂下咧，都慢慢縮翻落去後邊啦。直落其實匹馬咧都有追嘅，做一個23秒頭嗰個末段啦。
唔算話即係一個好出色嘅時間。咁但係見到隻馬咧都叫做追翻上嚟嗰個第四咧，起碼有啲角逐興趣，同埋咧識得追下先。咁今次咧11檔啦，睇下潘頓嗰個發揮係點啦。呢一場你話即係係咪好多快馬放咧？可能預計得可能5福星啦，又或者天下寵兒會跟前啲嘅啫。咁如果潘頓今次選擇呢匹馬係即係上前去爭位嘅話咧，都有機會咧，或者埋到你喺啲二碟啊嘅位置啦。咁啊，希望冇咁蝕啦。咁但係咧，始終咧11檔咧，咁啊賽前去度咧係有啲唔安心噶啦。咁所以咧，我自己咧就會選擇咧攞翻嚟做配腳，好似咧就穩陣啲咯。嗱，其餘再數到落去咧，咁都要輪到啦7號嘅天下寵兒噶啦。嗱，老實講咧，馬喺4班咧都唔係叻嘅。都要即係睇下形勢啊，咁啊際遇啦。咁啊，佢贏嗰場啦，上季嘅潘頓咧，即係打咗成30幾鞭先至僅勝啦。咁所以咧，換咗其他騎師咧，老實講要再贏咧，真係唔容易噶啦。今次就叫做即係強配啦，用咗幾人按啊，呢個都算係幾唔錯嘅騎師。咁但係咧，佢有冇潘頓嗰個功力可以咧將匹馬咧發揮到咧即係咁高水準咧？我有少少懷疑嘅。咁所以啦，呢一場咧，我最多咧都係拖翻嚟做 QT 腳啦。咁啊，要邊嘅話咧，都要對手咧失準先得噶啦。嗱，其餘啦再數落嘅馬咧，就再參差啲噶啦。咁我認為啦，可以威脅到頭先介紹嗰幾匹心水咧，都唔係咁容易噶。咁我希望啦，頭先呢介紹嘅幾匹馬咧，可以咧就包辦到呢一場嘅前列位置啦。好啦，最後睇下啦。咁啊，呢一場啦，點買法好啦？喺今次嘅第2場度啦。咁我就有3匹嘅核心範圍啦，包括1號嘅缺一劍啦，2號維港激流同埋6號嘅良區好友嘅。先買啦鐵三角嘅贏位互村啊。咁當中咧我就覺得2號嘅維港激流啦，今次重配翻啦夜馬拍檔周俊樂啦，同埋俾佢唞一唞啦，試埋閘嚟咧，咁都係咧目標所在噶啦。咁所以咧預計有啲分頭啦，攞去嚟到做個冷膽啦，再拖多轉贏位啦。除咗掕埋即係16之外咧，就要埋4號嘅踏雪尋梅啦，同埋7號嘅天下寵兒啦。最後買多注單 T 啦，話晒咧呢一場啦，都係咧第一口啦，有多寶嘅孖 T 嘅頭關啦。1、2雙膽啦，就拖4、6、7嘅。今期總投注啦就係300蚊。大家如果中意條片嘅話啦，好歡迎下面俾 like 同埋留言。如果仲未訂閱啦，就記得下面撳個訂閱掣，撳埋個鐘仔啦。咁每次出新片咧，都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噶啦。其餘長線嘅心水啦，我會喺星期2嘅深夜登喺 YouTube 嘅社群分頁度嘅，大家啦都記得喺嗰邊俾 like 支持啦噃。好，今條片咧就講咁多先啦，我哋下期再見啦，祝大家星期3晚贏多啲，拜拜。